主席，我哋嘅保皇黨不斷喺度話，我哋要查成個佔中運動，因為佢背後呢一定係有一啲力量喺度策動，一定呢係有好多組織，而且組織嚴密，仲會有外國嘅勢力呢喺背後支撐。佢哋咁講呢，第一就係不但止無知，而且呢係根本侮辱緊參與整個佔領行動嘅所有市民。第二，我要指出呢個立法會最重要嘅角色喺三權分立底下，我哋係要監察呢個政府，尤其是我哋喺一個冇真正民主嘅制度底下，呢個三權分立底下嘅立法會咧，更加係要以一個獨立監察政府嘅角色，先至免於呢個已經大權獨攬、行政霸道嘅政府咧係任意妄為。但係而家咧，我哋嘅保皇黨竟然提出就要將呢個立法會變成為監察以至審判民間團體、民間力量一個工具。你睇下呢個佔領運動係人民，我哋面對嘅就成個龐大嘅政府，佢已經擁有一切啦。就算喺今天我哋呢個立法會入邊，其實連立法權都係由政府幾乎係壟斷嘅。政府提出嚟嘅法案，我哋先有機會去審議、去通過。政府唔提出嚟，我哋坐喺度乜嘢都做唔到。大家知得好清楚，《基本法》74條已經將我哋立法嘅權呢係基本上係綁住晒手腳。我哋喺一個制度已經係咁唔公平嘅情況底下，你哋仲話要走去查民間，一個係當權者，另外一邊就係無權者，責任喺邊度呢？點解你哋永遠都係企喺高牆嗰邊嘅呢？我哋當然永遠都係企喺雞蛋呢邊。成個運動係講乜嘢？係我要真普選啊嘛！喺獅子山度掛咗出嚟啦，係真普選啊！你哋叫乜嘢？你哋叫袋住先啊嘛！即係你認咗呢個唔係真普選啦，好清楚噶。你如果係按07年嘅人大決議話到明，17係俾我哋真係自己香港人選擇我哋嘅特首，到隨後嘅立法會，即係2020，俾我哋香港人全面直選呢個立法會。如果你兌現呢個承諾嘅話，今天邊度有呢個佔中行動，邊度有雨傘運動啫？係唔會發生嘅。而家問題係你反口啊嘛，就算你反口都唔緊要。你作為特區政府，你話對唔住啊，各位香港市民，因為呢結果如果係人大要反口呢，我哋都冇權嘅。不過我至低限度我會代表你去盡力爭取啊！你有冇呢個精神啊？我上次已經講過，上個禮拜今次成個嘅佔領行動堵路嘅情況根本就係你逼出嚟嘅。我相信係從來冇人考慮過要堵塞金鐘。如果唔係你要將所有進入集會嘅現場嘅道路封閉嘅話，而如果唔係你夾硬將佢宣佈為一個非法集會嘅話，根本呢完全冇問題。你哋自己堵塞晒啲路，等啲人滿瀉咗出咗馬路，跟住你放催淚彈。如果你唔放催淚彈，根本就冇銅鑼灣，冇旺角。呢啲係你哋搞出嚟嘅，你一手搞出嚟嘅嘢，你而家話要查民間，查佢咩錢咩點樣係外國勢力，唔該你啦。你落去睇下，你做咩唔落去同嗰啲佔領者傾下偈啫？日日都喺度，你哋辦事處喺呢度，點解你行過唔慢慢好好地坐低啫？你坐低你就會明白，突然間係會有人送湯嚟。我自己啲街坊係會兩個女人
拉住手拖篋嚟送佢自己煲俾佔領現場嘅羅漢果水。點解啊？佢有外國支持啊！突然間樓上嘅一位女士，佢會攞飯團落嚟，就送俾樂禮村嘅，而家叫樂禮街，我哋叫樂禮村嘅一啲嘅留守嘅人。點解啊？點解啲人會無端端攞咁多物資嚟啊？佢係外國支持㗎，你同佢傾下偈咯，問下佢邊度嚟嘅咯，係咪外國嚟嘅咯？點解佢會買啲咁嘢送嚟示威現場咯？咩事啊？佢發咗神經啊？佢錢多得滯啊？佢冇嘢做啊？擺低盤生意啊？做緊生意㗎呢啲人，我同佢傾過偈啊。有啲真係擺低盤生意嚟支持㗎，無數咁多啊！你是但揾幾個傾下偈啊？學生當然佢未必有賺錢嘅能力，但係佢用佢自己身體，用佢嘅時間出嚟。你話佢受外國勢力指使，你話佢泛民煽動，唔該你啦。佢唔鬧少我哋兩句泛民都唔知幾高興。我哋煽動到佢，你真係太過睇高我哋啦。我哋指揮到呢啲人，我哋攞百零萬，攞幾百萬出嚟，可以搞到一個咁嘅運動，唔係啩？你哋嘅維穩費，你哋嘅國安系統，每日使幾多錢去對付呢個運動啊？唔好咁話咩捐咗咩戴耀廷有幾百萬，好心啦。對你哋嚟講，係咪濕碎咗啲啊？嗰啲錢去咗呢個運動度嘅咩？你咁中意查，開聽證會啊？做咩保安事務委員會唔開聽證會啊？做咩政制事務委員會唔開聽證會啊？開聽證會聽下市民嘅意見，點解佢會嚟呢度佔領？點解係邊個指使佢嘅？邊個俾錢佢嘅？開聽證會，排住隊嚟同你講，邊個教唆佢嘅？查民間有冇搞錯啊？你哋攞呢把劍，原來就係對住一啲無權無勢嘅人，然後人哋有物資嚟，我喺現場，我撞到一啲專做貨櫃車嘅人，專做客貨車嘅人，佢就話俾我聽，佢當面話俾我聽，我就係見到學生呢個運動俾人打壓，我唔抵得，我哋就要嚟。佢組織咗50幾部呢啲客貨車，外國勢力啊！早幾日我聽到大台講，有人送8000個飯盒過嚟，你不如查下佢係咪外國勢力啊？日日都有人煲湯落嚟，銅鑼灣係咁，旺角係咁，點解你唔去查下啫？好多人黐咗㗎，有位姓莫嘅測量師、會計師背景，而家絕食咗29日，我唔知有咩外國勢力支持佢。佢以一個人嘅意志，佢用自己嘅犧牲，想話俾我哋香港人聽，我哋係值得一個基本嘅政治權利，我哋要自己選返自己嘅政治領袖，就係咁簡單啫，就係咁簡單。但係你就係唔俾，而呢個係你承諾咗嘅，呢個你係應承咗香港人。而家你反口，你逼出一個咁樣嘅佔領運動。老實講，佔中3子一早講咗啦，佢嗰個劇本完全都唔係咁做，完全唔係咁計劃嘅。佢最初嗰個好簡單嘅啫嘛，咪最多咪2000人走去行人專用區坐低，跟住你嚟拉咗就算㗎啦。而家係咁咩？你落去同啲年青人講下，今日路透社透露佢嗰個調查，接近90%嘅年輕人喺呢度呢。如果要佔據1年，佢就會同你佔據1年啊！我哋叫得喐咩？係你哋叫得喐咋？係政府叫得喐啊！你成日叫佢翻去啦，翻去邊度啊？
返去一個貧富懸殊嘅社會，返去一個不公義嘅制度，返去一個官商勾結嘅社會，返去你哋最鍾意嘅以大欺小嘅秩序，繼續奴役佢哋，呢個就係你想佢返去嘅一個環境。我喺旺角撞到好多年冇見到嘅學生，佢同我講兩句說話，已經畫龍點睛。佢話：阿 Sir， 呢個運動係好困難，不過呢個運動呢，就係講緊一批人要揾食，一批人呢係想要尊嚴。佢哋呢一代唔係淨係要食，唔係淨係要生存嘅。我唔知你有冇讀過心理學，馬斯洛有個需要嘅層次。你哋呢啲統治者或者係保皇黨，你就長期要將人民係壓制喺一啲最低層次嗰度生存，揾食係最緊要揾食，揾食大過天，因為唔揾就冇得食。21世紀啦，仲要揾食。我哋今天嘅年輕人，佢哋要高啲層次，佢哋講理想，佢哋講尊嚴，唔得啊嘛，唔準啊嘛，繼續揾食啊嘛，繼續你哋惡晒啊嘛，尊嚴係只有精英先有嘅。佢哋而家出嚟用抗爭嘅形式，你就要查佢，繼續打壓。10月3號警方點樣做啊？幾多片喺網上流出嚟，捉完放人，捉完放人，幾多呢啲咁樣嘅兇狠嘅人，明顯係黑社會人。你唔好，我唔需要重複好多嘅報道，外國嘅報道、報紙嘅報道、本地報紙嘅報道，你睇下當日發生咩事？點解警方袖手旁觀？點解咁耐都唔增援人手？點解我哋唔睇真啲啊？點解我哋認為警方就永遠專業、永遠不偏不倚啊？我都唔係想針對警方，事實上成件事，警方只係一個打壓人民嘅工具，警方作咗成件事嘅磨心。最重點係香港人今天已經站起來，香港人今天已經唔會同你淨係講揾食。我哋嘅年輕人，我以佢哋為榮。今天我哋見到黃之鋒喺紐約時報嘅文章，佢講得好清楚。我哋以為香港純粹一個講錢，淨係講利益嘅一個社會，錯啊！粉碎咗啦！你哋揸住呢種核心價值，淨係講錢，呢種核心價值已經對佢哋冇用啦。你呃唔到佢哋，佢哋唔驚你啊！連胡椒噴霧都唔驚，連催淚彈都唔驚，連黑社會都唔驚。你哋用警棍啦，用黑社會啦，揾多啲呢啲愛字頭啊、黑社會嘅人走去襲擊佢哋啦。今天我哋整個運動仍然係維持住和平，數以千萬計嘅示威者出嚟，玻璃都冇打爛過。旺角你話狗反之地，金鋪照開，銀行照開。你話家長唔適合帶小朋友去，好多小朋友去。危險出現嘅就係當有黑社會、有愛字頭、有藍絲帶嘅人，仲有警察，亦都可能會出現危險。我希望警察要竭力維持政治中立，保護所有市民嘅人身安全。